今日呢，本身喺度喺宿舍休息緊，結果呢就俾人點咗去8樓呢，就行咗3轉8樓，跟住就喺度做3樓搬抬嘅嘢。跟住之後呢，搬完之後呢，就要喺度接嗰個甜品紙，跟住接完甜品紙呢，就翻去休息，跟住喺度食嘢啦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開始做我嘅英文卷啦。跟住因為太晏食嘢呢，跟住而家又好肚餓，但係已經冇嘢食，跟住就只可以食呢個，但係都幾好食。今日就係3樓即係試營運嘅日子，我而家有啲緊張，但係應該差唔多背好晒，跟住而家裝熟發俾 OK， 而家就差唔多要落去，希望今日一齊順利，加油！好興奮哦 ！OK，大家已經收咗工跟住就翻嚟㗎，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嘅試營運，咁其實我覺得咧都算順利嘅，但係咧我做咗一步唔知算唔算白痴嘅係咧，我嗰個要跑嗰個攬跑塔，跟住咧我用嗰個玻璃罐去跑，跟住咧之前係成功嘅，即係前幾日咧佢咁樣跑咧係冇事，但唔知點解跑嘅玻璃掉成個裂緊咗咯，嗰時我唔知道佢哋會唔會有賠咁樣，我唔知。但係同埋我哋而家洗碗而家先15個，我覺得洗嘅量係極之多，而且我哋3個仔喺度食，其實係幾難食，嗰兩個男嘅，我哋先嗰個有一個男嘅仔喺度坐喺度篤機，見到火滾。我沒有要檢討，我很輕鬆。最麻煩是每個禮拜把一個星要去做東西。好簡單，我覺得他們很奇怪啊，他真的講我今天千層皮夾太厚，然後講絲魚煎蛋頭，那絲魚煎蛋頭你就叫他煎就好啊，為什麼每次一定要叫我煎？怨氣也很大。跟住而家就要填補下自己嘅心靈，就去食一間燒肉店。呢一間呢就係比較平嘅，198蚊就食到。之後仲有個甜品，不過呢，我 friend 嫌嗰個奶味太重呢，就俾埋我食。感覺吃蛋糕不像是提拉米蘇，完全沒有味道。香蕉，什麼不要？不可能啊！我覺得串味吧，但是我就覺得蛋糕味。串味就有一點香蕉，你看蛋糕皮。Bellis。我覺得我這個分量已經很少了，對啊，很少耶，這樣子而已。跟住呢個就係我哋老人堂嘅一個嘅煮嘢食，跟住其實我哋煮得都唔算話特別好咯，全部都係有啲好 hea 嗰啲。之後就喺學校食咗一個咖喱飯。本身諗住生日前夕呢，就放咗工之後就好好享受一下啦，跟住呢，就買咗一個牛奶棒同埋一個拔絲地瓜。一個牛奶棒呢，食落去呢，其實就係朱古力味嘅包，跟住之後勁傻咯，原本諗住係搭10點10分嘅車，唔記得咗今日係假日，結果就喺度坐到10點半先有得上車。跟住本上車，我係想影一影我自己食嗰個地瓜嗰個片，但係結果呢，冇位俾我可以擺到手機，跟住結果呢，我就只可以好似咁樣攞住咁樣影一影就算。